好啊，咁我係七仔買咗嗰啲新興車仔同城巴合作嘅出嗰啲精緻嘅巴士嗰啲回力車仔咁樣啦，買晒全部。嚟啦！呢個咧佢一共咧就有9款嘅，咁我就買咗7架啦。呢個我琴日買嘅，即係其餘就係今日買㗎啦。咁我就仲差價就儲齊晒，但係冇乜錢啦，咁就只係買得咁多啦。咁樣一共就花咗315蚊，就買晒啲車仔翻嚟。係啦，好啦，咁就首先就放喺度先啦。咁拆開呢架先啦。咁呢架咧就係原裝嘅，唔係呢個唔係原裝，呢架係新，即係個新嘅噴裝款嘅城巴啦。係啦，咁佢呢部係好似係，因為咧佢呢架車仔咧全部都係 B8L 嘅，即係車身係 B8L。咁佢哋咧就自己整嗰啲其他，即係用噴，即係原裝係 B8L 嘅，之後咧咁佢就噴咗啲之後就整咗啲其他，即係例如 MMC 啊、蛋啊啲嗰個設計，佢嗰個燈啊嗰啲咁樣自己整上去咯，就比較唔同啲啦，係啦，咁就係啦，咁我就拆開呢架先啦，我俾下，咁我俾你睇一睇，放喺度先，咁我俾你睇下佢咁樣嘅包裝。係好靚嘅，其實。咁我就俾你睇，我就俾你睇一睇呢部先啦。咁呢部就係大食鬼，係啦，幾靚嘅。其實個盒都真係好靚。咁車仔啦，車仔咁，我放大啊。車仔係咁，佢呢個咧係樓梯位嚟嘅，樓梯位，但係佢咁樣咯，突咗出嚟。車尾啦，咁佢車牌咧都係寫住 CTB 嘅 City Bus 嗰個車牌，係幾得意嘅。好啦，放喺度先。好啦，咁我哋拆開啦。佢呢個包裝真係好難拆，好難拆真係。我琴日整呢個拆個包裝又係一樣，好難拆啊呢啲。哦，我拆開咗啦，個包就係咁嘅。呢個就係嗰個新噴裝嘅城巴，係啦。咁佢呢架係變 MMC 啦，佢呢個整呢個係 MMC 嚟嘅，係啦，呢部係啦，咁又係樓梯位喺度啦，唔使理。咁樣啦，咁佢呢個咧嗰個唔好意思啊。咁佢咧其實咧佢嗰個路線咧就真係整得咁鬼大，真係好大，但係好奇怪真係。咁樣呢個前面，佢呢個寫住18X 去堅尼地城啦，係啦。咁車頂咧就咁樣嘅白色，一個白色嘅嘢喺度，係啦。又係回憶功能，回憶功能嚟嘅。咁我就俾你睇睇佢咁，我同呢個大隻鬼去比較啦，咁樣嘅。車尾
但係就喺呢度就冇乜嘢嘅，只係其實我覺得有啲奇怪啦。有時呢度佢呢度有啲歪，呢個缺咗一忽，冇一忽啊，真係有啲奇怪，係啊，係啦。佢呢個係另外一款嘅大食鬼，大食鬼咧有一款咧係呢度黑色嘅，呢度係全部即係 original 咁樣啦，然後呢度黃色咁樣，但係佢呢個唔係咯，呢個全部黃色，全黃色係。佢有兩款嘅，係啊，但係佢呢個係第二款咯，唔係第一款，係。係啦，放翻好啦，第二架就係呢架呢部啦，興能嘅係咪興能嚟㗎？係啊，係啊，興能嘅呢架興能巴士係。冇記錯呢款好似係興能定電能？係啊，興能啊，興能嘅電動巴士係。好，咁我哋拆開。咁佢咧，其實咧佢有出大架嗰啲嘅。咁大架嗰啲咧就好似喺文具鋪買嗰啲又係差唔多，其實係差唔多都係一樣咁鬼大，都係一樣啲 size 咯。就你多數文具鋪買嗰啲咧，就比較真係好求其同埋簡單嗰啲咧，就賣50幾蚊嘅，即係例如千年史啦，就賣50幾蚊、58蚊咁。其實佢竟然咧佢同城巴合作咧，買嘅話咧就78蚊啊，真係有啲貴一陣。大架啲就唔會太想買，真係太貴啦，癲咗多20蚊，我真係唔想買，我寧願買啲細架車仔算。我呢個買7架都315蚊。冇記錯嘅話，如果你一 set 9，你如果買一 set 9架咧，佢就好似係405啊，冇記錯係啊。好啦，咁樣就呢個好啦，呢個就係嗰個興能嘅巴士啦，係。咁佢呢架就係20號去呢個啟德一天才，唔係長沙灣，去長沙灣海達係咁樣啦。佢呢度就變咗嗰個發動機箱，咁其實佢唔係咁嘅，佢又係有窗嘅，呢度係窗嘅位置，但係佢呢度冇咗，佢呢個係後面係嗰個發動機，咁樣就缺咗電池嗰個發動機箱，所以就遮住咗。但係你都望到嘅，你都望到其實。又係都係啦，咁樣又係嗰個路線嗰啲字又係好鬼大個，係啦。總係覺得呢個鞋地，啲鞋實咁樣，係。車尾啦，車尾就係咁樣啦，又係 CTB 啦，車牌咁樣 CTB，我覺得幾靚嘅，其實我覺得又係整得幾真，係啊。但係我覺得呢架都 OK 嘅，但係唔係話真係 OK 咯，一般般啦，係咯，都 OK 嘅其實，即係我覺得整呢架都 OK 嘅，又是大食鬼呢個，大食鬼其實我覺得大食鬼呢個咧就整得比較真係好靚啦，其實大食鬼整個真係好靚，係呢個都 OK 嘅，100分入邊我俾90分啦，係啦。嗱，我就唔知係咩原因啦。總言之就係又係字太大，字又係唔知整到點啦，又一般般。其實都 OK，唔係話真係好差咯，係啊。好啦，跟住就拆呢部，呢部係新，又係呢個係新裝，又係好似係又係興能嘅電動巴士。咁佢呢個限962。屯門嘅龍門居同埋962X 又係屯門嘅龍門居啦，係啦。但係話時話，如果係呢款興能嘅電動巴士我就好少見佢行屯門咯，係啦，因為我都喺屯門住咗咁耐咧，都係好少見咧城巴行啲電動巴士啊，例如比亞迪嗰部即係城巴單層比亞迪啊，九巴 K280UD 啊。
嗰啲又係好少行嚟屯門。哦，佢呢度唔知點解咩事，我想講係。拉呢度。哦，OK。咁呢個就係嗰個新塗裝嘅興能巴士啦，係。都幾好好笑，其實佢呢個燈整得幾搞笑。佢好似係咪比亞迪嚟㗎？冇記錯呢架好似係係咪比亞迪嚟㗎？我唔知啦，好似冇記錯，好似係比亞迪嚟嘅。但係我覺得幾搞笑，佢呢個又係啦，又係嗰個箱又係好大，個字又係好大。唔知點解呢個鞋濕濕，呢個好鞋，唔知點解。係啊。Zero 咁我就呢個好似係，其實呢個冇記錯，呢個係電動定係氫能嘅？我唔記得咗。其實呢個我唔係好唔記得咗。我想問呢架係氫能定係電能咧？我都唔記得咗啦。呢個真係，但係總體個樣好似覺得係好似係電能咯。我冇記錯嗱，呢款我冇記錯係真係氫能嚟嘅，冇記錯呢係氫能嚟嘅。但係呢個係電動定係咩？唔記得咗，係。咁我用呢架MMC 去對比啦，係啦。前面就係呢個 MMC 嚟嘅，呢個唔知係咪比亞迪？係啊，呢個 MMC 12米嘅口就係嗰個燈係咁啦。呢個就係唔知係咪比亞迪？係啊，唔知啊，但係都幾搞笑嘅。佢用 B8L 整㗎嘛。咁樣啦。車尾。CTB 城巴係啦，就係咁啦。好啦，下一架就係城巴原裝嘅即係城巴原裝嘅車啦。咁呢本佢呢個係 MMC，其實呢個都好清楚。呢個前燈 MMC，呢個又係 MMC 嚟嘅，MMC 12米，係啦。係啦，佢又係用 B8L 整，真係好好笑，簡直係笑話嚟嘅，係啊。好啦，拆開。好啦。哇，幾靚喎！喂，好靚喎，真係。喂，佢呢個整得幾靚喎，其實呢個。整得幾靚喎！佢呢個後面呢個又整得幾 OK 喎！唔錯喎，真係以窗望我啊！真係整得幾靚。好啦，呢個就係城巴原裝嘅 MMC 12米啦，係啦。咁呢個行33X 係啊。向呢個數碼港，咁又整得幾似喎？佢呢個整呢個 MMC 係啊。但係我覺得呢個好似總係覺得好似，喂，呢個少有一忽喎呢度。喂，佢呢度補得唔好喎呢度，佢呢個補得唔好，呢度仲有黃色係啊，唔得，但都 OK 嘅，但係差少少，但都 OK，都接受到嘅，係啦。等先。總係覺得好似佢，我覺得總係覺得佢好似整好似 B8L 咁樣，但係唔係，總係好似整得係咁樣啦。嗱，呢樣，我覺得佢整後面呢度就真係整得唔錯嘅，我整得幾靚，唔錯。係啦。幾靚嘅，又係回力功能啦，全部啲車仔全部都係回力功能，係。好啦，下一架就係呢架
城巴機場巴士 City Flyer。咁佢呢部係 E58 MMC 係啦，行 A21 紅磡站係啦。好啊，炒啦。哦，個車面後面，咪先，睇佢先。點解咁似城巴原裝嗰部？喂，佢咁似點解？睇先，喂，勁似喎，真係。但係唔知點解就係啲城巴原裝佢呢度無啦啦白色，佢呢度點解唔整高少少咧？其實唔整高，因為正常，因為 MMC 佢呢度全部係呢度上面連呢一忽，即係佢呢度上面頂嘅的咁多都係黑色嘅，但係佢冇喎，佢仲要咁短喎，然後全部都係白色嘅，真係奇怪。呢個啦，呢個就係 E58 MMC，唔係佢原本係咁嘅，冇嘢啦，佢原本係咁嘅，係。咁佢行呢個 A21啦。其實又整得幾似喎，佢呢個燈，佢呢個又整得幾似喎，整得幾似真係，勁似咯。因為佢上面又係寫住市中心去機場嘅貼紙，佢冇喎，佢冇呢個喎，佢又係冇嗰個城巴去機場嗰個貼紙喺度喎，佢冇喎竟然。佢竟然冇嘅，點解？咪先，車牌唔同，車牌唔同，車牌寫住 City Flyer 喎，佢呢個車牌。嗱，正常佢呢個全部車全部都係寫住，跟住全部車全部都寫住 CTB， 但係佢竟然變咗 City Flyer 個車牌，係啊，唔知點解佢呢個冇鞋啊，呢次冇，但我見呢啲全部都有，奇怪，係啦，我覺得幾靚其實，都整得唔錯。好啦，仲最後兩架啦，呢兩架就係觀光巴士。觀光巴士附近你拆咗呢部 H2 路線嘅觀光巴士，係佢呢兩架都唔同嘅，係啦。咁我拆咗呢個第一款先。話時話係新興車仔咧，佢出啲細架嘅觀光巴士真係第一次見，係冇嘅，正常應該冇。係，我覺得第一次見，因為我見佢原本咧，其實即係新興出，即係唔係未同城巴合作之前咧，咁佢都整咗啲觀光巴士又係，但係我覺得佢係點嘅咧？佢呢度咧全部都係有啲熊貓啲圖案咯。有熊貓圖案，係啊，就好奇怪。咩嚟㗎？咩嚟㗎？咪先咩嚟㗎？呢嚿嘢。哦，咩嚟㗎？唔理算。係啦，係啦，呢個就係嗰架觀光巴士。呢架就係嗰架觀光巴士。佢呢個上面係膠嘅喎，原來係上面係膠。但係其實咧對比下，其實咧佢竟然咧佢呢個上面咧係斜咗嘅，佢上面斜咗，但係呢個係平嘅，呢個斜咗，係啊。佢呢個上面都係膠，唔係佢呢個都係膠嘅原本，但係佢呢個頂起都係膠咯，係。嗱，呢個就係嗰架城巴嘅觀光巴士，係啦。我覺得佢呢個整得幾靚喎，呢個就整得好真，又唔錯喎，整得係啊。車頭，其實冇記錯，好似唔係嗰個都係 MMC，E58 MMC 係。
同我俾你睇睇 City Flyer 嗰架啦。City Flyer 係 City Flyer 同呢個觀光巴士嘅對比咧。佢車牌又係喎，佢呢個唔係 City Flyer，佢呢個車牌唔係 CTB 喎，佢呢個係 HKCS 喎。幾得意喎！我俾你睇睇佢嗰個前面啦，呢度，係咯，咁樣嘅。後面就係咁啦，呢度，車尾。佢個座，佢呢個上面係透明嘅喎，係啊，入邊係咁嘅，入邊座位整得好靚。佢呢個係文化之旅 H2，係啦，你係回憶功能，係回憶功能。好啦，最後一架啦，又係觀光巴士，呢個係第二款嘅觀光巴士。呢個就係第二款嘅觀光巴士，係。咁其實咧，佢呢個觀光巴士有兩款塗裝嘅，係啦。咁佢呢個咧就係海灘嚟嘅，然後佢呢個咧就係文化嗰啲古屋，係啦，咁樣咯。車頭。呢個海洋之旅 H3，呢個係文化之旅 H2。後面咧都係一樣嘅，係。咁係其實我覺得整得幾靚嘅。其實我今次我覺得城巴同呢個新興合作咧，佢啲車仔咧又整得真係好靚嘅，其實唔錯，係。同埋啱頭先講啦，佢城巴佢哋有出埋大架嗰啲啦。咁我俾你哋睇一睇下大架嘅款係點嘅。揾到啦！大架嗰啲咧就係咁嘅。嗱，呢個就係新興，佢冇原本即係佢又係好簡單嘅車仔啦，咁樣啦。其實係咁樣嘅 size，係啦。呢個我自己改嘅，又係咁樣嘅 size。嗱，呢啲普通車仔咧，即係普通嘅文具鋪買咧，就50幾蚊。但係佢同城巴合作咧，就整咧就好又係差唔多。係啦，咁其實我就俾你睇，就要賣79蚊，係啦。其實佢點咧？車頭位咧就又係呢個車身係 MMC， 但係車頭呢個位咧係 AVW 蛋嘅第一代，係啦。然後車尾就係 MMC， 係啦。其實係真係有啲奇怪，係。但係呢個自己講你睇唔出，但係係啦。MMC 嘅車仔就係即係佢係點咧 ？MMC 加呢架 AVW， 係啦，咁就變咗車頭呢度係 AVW， 然後車身就係 MMC， 又係好奇怪，係真係奇怪嘅。但係佢竟然同城巴合作，就整咗一架就係好靚嘅仿真，又係好靚嘅車仔啦，就唔係好似咁普通咁樣啦，就賣79蚊。你文具鋪買嗰啲呢啲咁樣嘅普通就58、59左右。哇！你竟然同城巴合作就要賣79蚊，就真係有啲貴，所以我就唔會太想儲大價啲啦，係啦，我就會儲細價啲，我覺得都 OK 嘅，係啦。
咁我今次就介紹係咁多啦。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就快啲過去七仔去買啦，因為而家就開始七仔有得賣㗎啦。因為咧，我樓下景豐嗰度就未有嘅，但係最近咧就喺兆康嗰度就有啦，係。佢呢個我見佢兆康嗰個七仔咧個貨架咧係得真係全部啲回力七仔喺度㗎啦，但係全部冇重複嘅，全部都各一款嘅，係啦。之後我就琴日買咗一架啦，然後今日買咗呢7架，然後嗰個架就剩翻一部，就係熊貓嗰款觀光巴士，係啦，然後就儲齊晒啦。係啦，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你就快啲去嗱臨，快啲去七仔去買啦，係啊，因為應該係得好短時間嘅啫，所以就如果你哋中意就快啲去儲啦，係啦。好啊，咁今日就介紹係咁多啦，你哋中意嘅咧就去買嚟儲下啦。好，係咁先，拜拜。